我攞嚟拍 YouTube 嗰部電話冇攞出嚟。哇！擦角，我唔知角。我俩打穿佢，企晒喺前面啊！反擊，散開，嘅皇冠，係啦，有耐性得㗎啦。嗰個你哋嗰個黃大仙嗰個，仲係低級組。係。哇！雙華爆頭，但係影唔到啊。聽力啫。係。但係呢啲係佢 po IG 嘅資本嚟㗎嘛。試下先。信心咁細嘅咩？哇！錯後腳添啊！以前，佢還翻個波俾人。全部都係好熱單。哦，帶咗啲 mini pad。右腳仲唔射？停咗一腳仲唔抽佢？嗰啲波咧，你推死咗咧，可以俾中間。下都係靠你識用波。唔贏呢下贏下波應該就冇事。直線。逼他。一下。我哋波。陳俊豪呢啲波勁啊！雙華爆頭啊！得唔得啊？好嘢！好威喎！跳起身抌喎！冷靜啲！乜夾嘅呢啲？太柒啦！放到落去就跑到咯。冇，應該吹輕薄喎，佢控翻你自己。佢啱啱度彈咗，可能覺得都係揼翻。不過係有優勢嘅。
師兄。唔好理佢啦，等阿學明搞嘅。有啊有。跳啊！對面嗰鬼佬如果唔攞位先嘅？佢咩啊？佢又同佢哋一齊企嘅。係咯，佢咪應該叫佢哋翻嚟咩？叫唔喐佢啊！叫唔喐。行開啊！係要翻啲阿 Sir 叫先得。如果唔係佢俾牌你㗎啦。因為咧場外嘅人咧有啲咩東家豆腐咧就俾阿 Sir，即係趕阿 Sir 走。我想通渠喎呢下。唉，好明顯啦，佢通咗好多次。我覺得都係要企翻喺佢面前咯。咁你遮咗佢向前推咯，俾佢逼佢向橫推。逼佢向後啦！我諗住牛尾巴啊！佢下意識扭波啊！哇！可以轉方向。到啊！望都冇望過。哇！俾得靚啊！望遠啊！前面，派俾隊長得俾咁細力都係玩隊友嘅啫喎。得啊！要簡單㗎啦，埋嚟啦！好慘啊！你起碼兩步啊！呢得㗎啦，兩個埋啦！多球。捉翻佢啊！佢吸㗎，一定吸㗎！大位，繼續啦，繼續啦！咪但係真係可以向前嘅。好嘢，雙話！係點隊友唔喐咯？隊友喐嘅話可以向前咯。佢真係擺脫咗㗎嘛，真係可以放啊嘛，但係。十分嗰度對佢，睇翻。幾時教我啊？係啊！幫我平牌啊！等到人哋攞定咗先至全速爆過去。好似應該似龍門球咯，我覺得。阿黃子軒篤咗落人哋隻腳度彈出去。
喂，阿石埋去中間換。阿石，禁區頂。阿石，禁區頂。你嗌裡面嗰啲睇。拱紅咗條友啊！好大聲啊！我俾牌啊！有冇天門？得夠天門，但係邊個先邊流生啊！到啊！到㗎！哇！陳卓豪呢下仲要搓一搓波先。可以等下隊友咯，我覺得。好嘢，前生。好遮住佢，遮住佢，遮翻去右邊。我撩得有幾靚啊！呢下。轉佢打。咩啊？係啦，截停咗佢哋。我打個 1-2 出嚟啦已經。有啲亂啊踢到。唔係佢下俾咗佢都係諗住自己打。近上啊！近上啊！近上啊！嚟啦嚟啦！嚇！清晒。好啊好，最簡單。好嘢。好幾下可以踢出邊線，都可以等到最後尾先踢出去。浩然調一調，你對翻落去，打落格。浩然可以試下單間。浩然。佢始終唔係職業球員嚟嘅，有時準備動作，鬆開個步嘅。阿楊拉後啲阿楊，有個準備唔夠快咯。阿方盯住阿方。攞咗先，炳義，有時人入去啊！阿方。後邊幫翻㗎。唔緊要，回起慢慢彈，慢慢彈。呢個成日攞咗波，好似唔知自己要做咩嘢咁。後邊子軒幫翻㗎嘛，所以咁一定要上㗎。推埋，阿陳鬆住，阿仔攞波。得㗎啦 ，OK。有嘢好多。好嚴 ，OK 試下。阿贊打落一格啊！好嚴試下啊！阿陳步喺度，阿陳睇住。以前行過嚟先啊！
好喎，阿楊睇住阿楊，出嚟，機會，出嚟，對吧？自己做咩企喺度咧？我要啲決心啊！咁怪嘅進攻，好似打機撳錯掣咁樣。喂，俾啲飛出嚟！喂！嗰個，出得都有啲衰喎，人哋肯漏嘅話已經冇咗啦。俾得深咯呢下，但係冇隊友走，我諗佢都唔知係咪想，可能想射嘅。嗰個位你話俾又冇乜人喺裏邊，好，咪俾又俾尾柱嘅正常，但係喂，小心快開！快開都係2打3啫。好啊！都話咗呢個天氣令人昏昏欲睡，個個都冇乜氣嘅。涼地咁樣。好，不過喺裏面跑嘅話舒服啲嘅。係。猜佢3個。喂，佢有張牌㗎，啲仲咁多動作。嗰個，阿志拉嗰啲。喂，冇乜嘢，好。可以攞水俾佢啊！攞水俾佢先啊！唔好出嚟！唔好出嚟！唔好行出場！遞俾佢！喺場內飲，唔好出去遞俾佢。喂，有冇啲水啊？我唔飲白色嘢啊！唔好離開球場，唔好掉水樽，遞俾同學，唔好掉水樽，唔好離開球場。打埋佢一路之下，你換邊個上？打埋佢啦！哦，呢個阿 Sir。其實兩隊都睇落去都幾積極嘅，但係就係入唔到波。俾人爆抽邊度？中土啊！佢都係撳隻腳到啊，抽筋。佢着平底鞋踢籠，跳唔起㗎。即係如果你跑住，佢頭先企定定咁樣跳咧，就跳得夠高咯。可能佢就以為自己跳得到啊！第一球。碌俾黃子軒咪得咯。頂機冇人。乜料啊？走兩下唔走啊！呢個11號。好辛苦啊！啲翼唔拉開，但係你俾得靚啦呢球。嚇。到腳。但係佢控得唔好啫。
哇！係咪特登頂俾黃子軒啊？簡單啲，落波你。攰晒啊！嚇？冇氣啊！哇！靚喎呢個下山位。好腰佢得㗎啦，遮佢得㗎啦，遮。係俾人打中咗個嘴啊！分邊咯。哇！會又諗到用後腳爭嘅，但係咧平時踢嗰啲位咧又怪怪的嘅。雖然個後腳爭有少少彈咯。藍色，頭先換人，嗰邊，三號黃之夏，OK，換走幾多號？換走30號。第一個大膽嘅跳動。我見佢其實佢都盡量調㗎啦，好似中六啊呢個。阿成都要埋。喂埋啊喂，一個埋啊！好，兩個一齊褪喎頭先。講意思啊！咪9號褪咪6號埋咯，6號褪咪，不過都唔出聲兩個。其實我覺得係，其實我覺得可以試一腳咯。佢個籠遮晒遠處，直接。你好多力㗎梁君。會長跑啊！哇好邊嘅，哎呀吞兩嘢啊佢，得啦啊！依家係着翻件衫。危險啊！跟住，君要埋啦！你前面嘅梁坤，佢想 hold 住啊！都冇話唔得嘅，清出邊線。剩翻10分鐘踢保守啲咯，可能上。因為你尾場場唔到時嘅，因為你仲要射，要交場，你要射馬咧，吹咗。有犯規。哇！係呢啲波㗎咯，其實。仲隊友都幫佢排人場。但係我都彎唔過。靚波喎！神救，好啊！Nice！其實
擠咗個高波出嚟。佢唔係諗住彎個人牆，佢係諗住直接笠過去籠咯。有得反擊啊！攞到，哇靚啊！呢個一腳，係啊，原來仲有個人。呢個5號有啲波牛嘅感覺。5號就反而速度有咯，有體力咯。但係好波牛咯，係咁追埋人哋度。係要咁樣啊，實在真係。次次喺個9號度塞。哇！中龍啊！膝頭哥撞嘴啊！ keep 住坐低。阿贊，過嚟。個9號踢邊嘅時候咧，成日諗住向前拎，但係又拎到喺左手邊。佢次次都俾波俾唔到，自己衝就衝。次次喺佢度塞。可能踢前鋒會好啲喎。前鋒咪一腳到腳嘅，又唔到。水。hold 住啊！流血喎。有冇吹過嘅排球啊？龍門咯，重炮嚟喎。大腸嚟㗎。對。佢嗰對排球鞋嘅，睇下先。唔知啊。哦。今日上晝排球，下晝就足球。係啊，今日佢上晝排球。我今朝係吹完籃球過嚟嘅啱啱。今朝係。過啦。一齊。咁快速咗睇咗阿 Sir 係隊友啊！想交翻俾黃 Sir。咁係啊，啱啱對比得靚。見到阿 Sir 走位靚啊嘛。係咯，冇人。拉晒邊喎，就係想你哋拉邊啫嘛，你哋佢就唔拉，阿 Sir 拉得唯有。然後阿 Sir 喺度幫手，好波。停牌啊！入邊。哇 ban 一腳啊！呢啲位係。射啊！越位啊！佢走翻喺出面走翻入嚟。嚇！醫生，夠鐘啦！醫生，只要你一個機會咋嚇，最後尾段啦，做翻你要做嗰啲嘢啊！有高啊！我哋幫手。攞埋。入邊。兩個跑。拉條線啊！跑手。好波。傳中。係。哇！仲佢俾翻出嚟，跟住條友企定喺度等個波俾人接啊！5分鐘啊！好多都追唔到啊！鋼鐵之戰啊，永遠唔換人。
係盡量唔換咯，抽到喐唔到嘅都係要換嘅。哇靚啊！後面啊！唉，喺度玩嘢，不過人哋都預判到。俾啲水俾佢啊！謝啦啲人已經。其實佢好多時都冇望翻中間嘅。好，即係向前望，死佢啊！而家係意志力對決咯。冇啦，報完嗰啲夠晒體力嘅咁。有咁唔夠體力嗰啲就要意志力咯。開咗你覺得 OK 就係喎。要射啦！幫埋佢啊！幫埋佢啊！成個獅頭咁樣。佢俾個球證遮住咗向前嗰條路。搶佢 ！Yes，OK。右邊跑啊！右邊跑啊！跑右邊，右邊啊！右邊。右邊兩個啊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都係開場嘅啫。其實又真係空晒嘅。哇！開到唔過半場。幾鬼靚嘅呢個。但係龍門反應快啊嘛。靚嘅傳兩個傳都靚嘅。佢衝咗出嚟啦已經。不過你如果手段嘅話，可能真係係。到喎手段。哇！後面 tackle 咗。又係抌出嚟啦！做乜嘢？要射 pen 嘅咯，咁搞。冇諗到兩場都係和。如果係咁，我就清多少少空間出嚟。有個喺度剝咗鞋喎。入咗沙啦，入咗膠粒咯。向中啦！哇，雙華靚解。
又射啤。又係子軒嘅出場時間。我唔知，佢係橫屏咁樣撲，但係佢都係飛啊。佢識落嚟嘅，都 OK 嘅。兩個老師啫，攞塊水出去俾佢哋啊！全部。攞晒俾佢，即係呢個1號呢個。哦，唔係，哦，俾翻黃子軒。我以為呢個橙色頭添。唉。不過我成日都覺得 D2 好睇過 D1 嘅係。D1 佢實力懸殊太大啦。佢唔係淘汰賽啊，佢係包尾嗰兩隊先正，即係佢唔使話場場去做。佢呢啲一輸就冇啊，所以係好睇。不過實力係真係爭啲嘅有啲。即係你可以見到，好似 YY2 嗰啲，一有啲實力。不過肯走咯，你嗰隊肯走嘅話，你其他人都焗住要走咯。我之前睇親人射呢邊咧，都係炒 pan 㗎。嗰次大埔三六直接射咗落個尾，跟住仲有覺唔覺得睇下？我唔覺啦，我覺得係拍咯，一樣啫，其實都係啊。你就唔可以企龍門後邊，一係嗰邊，一係呢邊啫嘛。不過射得多 pan 都唔緊張㗎啦。都唔係咁講，但係會爭啲咯，即係個感覺會唔同嘅。我睇黃子軒點撲先。真係，真係。哇！陳翠浩又要射 pan 啊！喂，兩個隊，而家係兩個隊。CPU 係加密拍魚。我應該冇吹房兩結束咗一場，問你先知。咩啊？我都唔醒我吹過邊度，場呢度。係啊，馮良傑嗰場咯。轉咗兩手冇，轉咗而家先知。哇！
拿米路自己死。哇！射馬咁有力嘅。Yes。係射上角嘅喎。嚇！龍門獎白色啊！你